上一集我哋去咗珠海必到嘅景點富華里行街，仲去埋超級市場添啊！夜晚我哋去咗珠海最大型嘅夜市下灣夜市，睇佢開檔有幾震撼。今集我哋就會揾間酒樓食飯，究竟食成點？記得睇落去啦！而家咧打車翻酒店休息下先啊！佢哋頂唔順啦，太熱啦，因為係啦，咁啊差唔多到啦架車。好，上車，而家上咗車啦，咁啊翻酒店先啦，係嘛？大家都好似泥鴨咁啊！而家10零分鐘翻到嚟我哋嘅酒店啦吓，咁而家大家上去休息半個鐘啦吓，跟住落去食嘢。咁啊師傅話呢度有啲餐廳咧，對面咧開24小時喎，係啊，乜都有，係啊，好啦，上去吓，而家翻上去先，冷氣都 OK 啊嘛！而家友仔即刻走嚟睇下呢個，而家你最關注嗰啲問題啦，杯麵6個8，係，哇9個8啊！唔係嘛？但係佢有一隻係2個8喎。哇！嗰啲肯定唔好食㗎啦。肯定唔好食。呢個星巴克咖啡13個8。番茄蛋麵啊，肯定唔好食啊！話俾你聽。係有啲咩啊？水咧？但嗰啲唔啱我哋用。係啦，八卦下啫嚇，仲有咩？蘭州拉麵咯，都應該好食嘅呢個。係，其實嗰啲係咪窮到窿先食啊？對面咁多嘢食，老友。唔係，費事行過對面或者落大雨咧。合味道6個8就飛人嘅個價錢。係，好啦，快上去啦！我哋而家翻上酒店啦，啊，12樓我哋。機械人又唔出啦，咁即係我哋入唔到㗎咯喎，係嘛？哦，有人踢佢走。係咯，踢佢走，推佢出嚟，係啊，推佢出去，啱嘅，係啦，啊醒目啊呢個職員，上翻嚟啦，咁我哋而家都係 Alan 間房先啦，好嘛？因為我哋啲行李喺晒嗰邊，啊，入咗去先。我哋呢間。係啦，我哋呢間 Harry 開咗個房先 ，Harry 唔該，開間房先，係啦，借宿一宵啊，咁我哋開咗冷氣先啊，因為要。得唔得啊，老友？啊，唔得喎，唔好夾硬嚟喎，啊，好，點啊？着咗啦。着咗㗎咯喎，但係開唔到門喎，等佢熄翻先啦，係再嚟，從頭再嚟個，好，得啦，好，借宿一宵啊！哇，喂，好啦，我唔空出嚟住，因為我哋擺啲嘢飲先，開咗冷氣啦係嘛？好，我哋翻個 Alan 嗰邊，喂。又要打攪佢啦，好，又要打攪你啦 ，Alan，哇好正啊！你呢邊個冷氣，又要打攪你啦，又要打攪你啦，哇已經上咗床啦，好叻仔啊！原來咧夜晚咧呢一度咧落地玻璃係一個鏡嚟嘅，呢一個鏡咧可以倒影翻自己嘅，影得我都幾受。涼完冷氣11點2個字嗰啲啊，而家準備落去食嘢。話就話食宵夜，其實我哋頭先食完海鮮飽到晚飯都冇食。去到夜市，大家又覺得唔啱食，因為太多人啊，又熱。好，而家出發，11點準備出嚟啦。媽咪同我哋一齊癲啊！平時瞓咗覺啦，係嘛？差唔多啦。我睇埋嗰套戲嘅。係啦，咁啊 Alan 嚟到，媽咪啊捨命陪君子啦，啊！我哋而家咧出去食嘢啦，準備嚇，咁啊〜佢個冷氣好正啊，係嘛？呢個酒店係嘛，媽咪全日最正呢個冷氣。喺酒店出到嚟咧嚇，對面已經有啲嘢食㗎啦，過去望下啦，好嘛 ，Alan？ 好。係咯，行啦，媽咪。佢夜晚酒店呢個招牌都幾靚喎，係咯，都有啲燈㗎喎嚇，唔錯喎。行出嚟已經有呢啲大排檔啦。咁啊，大家想去邊個方向行啊？呢度咧有啲食店啦，呢啲咧雜貨鋪咧都開到好夜㗎，而家11點幾㗎啦。原來有便利店喎，唔使嗰度買喎，對面已經有啦。好又來早餐，11點幾都有早餐食啊！粉麵啦，呢啲快餐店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下中意食咩？真係有偉哥喎，1粒2晚喎，36小時持續有效喎。咁大鑊36小時都好 M 喎，係嘛 ，Alan？ 呢間健康藥房，呢度有一間咧，又係大排檔形式嘅，有啲炒菜啊、燒烤啊、火鍋啊咁喎。一直行出嚟呢度有啲串燒店啦。頭先我哋睇到一間大排檔咧，都幾貴係嘛？呢邊咧又有啲咩煲仔飯啊嗰啲咁樣嘅，係啦。但係呢邊就冇咁多咯嚇，少幾間啦嚇。麵包9點有7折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買嚟做下早餐喎。啲菠蘿包咧係3蚊啫喎，有紅豆菠蘿，係啊。
咁都雞尾包5蚊，但係佢唔算特別平咯，但係就平喺香港啦，係嘛？仲有呢啲喎，有蛋卷喎，係啊，有蛋糕喎，有蛋黃酥啊、榴蓮酥嗰啲喎，係咯，老婆餅都有喎，有提子蛋糕，有呢個肉鬆蛋糕。蛋卷就冇折嘅，麵包先有折。咁我哋買咗2個包個蛋糕13蚊嘅，麵包先有7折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睇下咩地方嚟嘅，係嘛？來魅力壁畫村哦。過咗嚟呢邊來魅力壁畫村啊，咁佢啲樓咧真係畫咗啲畫好靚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呢邊有冇咩食啊嚇，咁樣坐喺度，但係熱天去零製嘅，係咯。哇！呢度睇住啲磚啊，咁邋遢嘅，喂，裝修啊？離遠以為磚，原來係發泡膠嚟嘅。原來呢度有個超市仔嘅，就唔係好大咯，細細間咁樣，係啊，都叫方便嘅呢堆。咁呢一度咧就有啲餐廳啦。睇下有邊間開或者啱唔啱食啦。呢度係一間脆肉火鍋，脆肉鯇我就唔啱嘅。呢隻船好靚喎，望到係嘛媽咪？係咯。咁呢度有燒烤啦，有火鍋啦，係啊。咁呢一帶都算開得嘢啦。咁啊，再睇下，有人行翻轉頭啦。點啊？應該冇乜料到啊，睇你個樣，係嘛？有啲咩睇啊？嗰邊有咖啡，係啦，啲漢堡包，係啦。呢度係一間酒店嚟喎，酒店入口。咁啊，呢度咧酸菜魚，呢邊酸菜魚，跟住有呢啲小食，係啊，幾靚咁喎！呢度可以做得，係嘛？前面嗰度好似有啲似威尼斯人啊。係咯。呢唔係喎，蒲韻街喎，直情係喎。係喎，即係澳門嗰啲咧啊，有三小魚啊嗰啲咁。係啊，好似好靚咁個感覺，唔怪有啲船啦。呢度咧可以通過去呢個魅力口岸城啦、拱北口岸嘅，同埋青茂口岸嘅。咁上面都有間燒烤餐廳嘅，仲係啊。咁呢度有間食雞蛋仔咯，係咯。再嚟咧呢度有啲飲嘢啦，同埋漁記茶餐廳嘅，啊，不過啲全部細細間咁樣咯。呢度係魅力壁畫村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我感覺有啲似或者威尼斯咁樣嘅，有蜜雪冰城啦，同埋呢個蒙自園嘅，係啦。另外呢度有蘭州牛肉麵。行咗出嚟咧，呢個就係珠海站嚟嘅，係啦。呢個位出翻嚟咧，過去前面又睇下先。行一過嚟有間新和興海鮮餐廳咧，入邊啲嘢食啱唔啱，同埋收幾點先。青茂口岸喺呢度，拱北口岸就喺呢度啦，幾靚嘅嘢嘛。入去問下有咩食，同埋收尾，係咯。有菜牌啊！俾人睇下菜牌先。我都可以。我都可以啊，同埋佢有冇冷氣啊？有啊。咁佢收12點半嘅，而家11點半我哋去食啦，唔好嚟啦。係啦，呢度都幾舒服，坐低啦大家。有冷氣 OK 嘅。呢間就嚟有2間嘅，因為 A 同埋 B 啊，我哋就係新和興餐廳，就係拱北新豐酒店地鋪嚟嘅。見到餐牌有啲特價菜嘅，有白切雞啦，有蒸白蜆啦、粉絲，有臘魚仔啦，有清蒸龍躉啦，有羅氏蝦啦，有明蝦嘅。咁平均咧係由20蚊至到咧60幾蚊啦。再嚟咧就有呢個客家山水豆腐38蚊份啊，好似好正。睇佢嘅主餐牌啊，有燒鵝啦，有呢個鮑魚燜雞啦，紅燒乳鴿啦。咁啊有鹽焗花螺、德國豬手，咁啊有啲時間有啲30幾至60幾蚊嘅。之後有一啲咧香蒜骨啊、炸大腸啊、椒鹽狗肚啦，又有三文魚刺身嘅，又有啲鹹雞啦、滷水拼盤啦、蒸生蠔啦咁等等嘅。咁啊仲有啲刺身。見到咧仲有啲一般嘅小菜啦，大概由咧30幾蚊至到50幾蚊嘅。另外有啲椒鹽鮮魷啦、椒鹽鴨下扒啦、椒鹽嘅餸菜啦。仲有啲燴絲卷啊等等啊，咁啊有啲沙錐魚啊、香煎沙錐魚啊，仲有乾煎海鮮就時價嘅，咁啊平均咧佢啲餸咧就係30幾蚊至到40幾蚊到嘅。生炒骨啊嗰啲咧就50零蚊啦，時菜貴少少啦，由40幾蚊到50幾蚊。仲有一啲水煮牛啊、泡椒牛肉啊、咁啊雞啊嗰啲肥牛啊嗰啲咁啊，都由30幾蚊到50幾蚊嘅。黃骨魚啊、田雞啊。仲有鐵板燒茄瓜啊，咁都係由30幾蚊到50幾蚊。亦都有沙白蒸蛋啦，呢個好好食咁喎，係嘛？有蒸肉餅啊，有鮮蝦粉絲煲啊，仲有呢個缽仔魚腸嘅，大概由咧30幾蚊到50幾蚊。反轉面咧，仲有一啲叫印度甩餅啊，其實我叫飛餅嘅，咁但係佢就35蚊咯，榴蓮嗰個。我哋今日食30蚊㗎。我哋打算係椒鹽狗肚魚48，再要呢個咧
65蚊嘅黑椒沙鍋牛仔骨，38蚊嘅客家山水豆腐，連埋呢個沙白蒸蛋58蚊，帶埋呢個42蚊嘅煎釀尖椒，嚟咗椒鹽九肚魚，大家試下先。再嚟呢個黑椒牛仔骨啊，咁啊好似啫煲咁樣上嘅，呢款就係釀尖椒，客家山水豆腐38蚊嘅。咁啊見到咧切到四方形好靚，不過咧佢上面個釀嘅肉咧係好似少咗啲啊。沙白蒸蛋啊！哇，好正，同埋都幾大碟嘅喎，再咗兩個白牌。幾快啊，大家啊！11點幾嘅宵夜，12點啦，而家已經嚇媽咪，12點嘅宵夜嚇，係啊，12點啦。咁啊，大家試下個椒鹽九肚魚啊 ，Harry 同 Alan 試下先啊。我哋上次喺廣州嗰個津菜館食，好好食，好食到爆，又要冇骨啦，軟腍腍啦，個外皮又薄啦。點啊？呢個外皮直情可以剝出嚟，即係點啊？啲咬就甩咗。個衣啊，係做得好好啊。係啊，係啊，但係有骨㗎，你呢個係嘛？係啊，有骨嘅。好，好唔好食啊？個味道？我覺得幾好。你覺得幾好？你咧？個魚好食，啊，骨骨就普通啦。係。試下先，可以啊。嗯。咁係咪錯嘅？要辣啦。咁個味咧都算嘅，其實已經合格㗎啦。但係廣州津菜館嗰個係堅好食，未食過咁好食嘅九肚魚，係嘛？咁呢個都唔差嘅，係啊。但係我皮咧就係最緊要咧咁蒸硬少少。咬開個魚就係咁嘅，但係熱辣辣都好食嘅。呢個黑椒牛仔骨啊，咁啊好似啫煲咁樣上嘅，幾好食，個肉夠腍嘅，夠啦。同埋佢唔係好肥嘅，係嘛？最緊要。牛仔骨落嚟嘅，同埋佢夠嘅。係。呢個牛仔骨試下啦，我覺得佢咧幾好嘅，唔肥嘅。係，有啲難咬啊。嗰個有啲真啊，味道 OK 嘅，但係就要嚼下咯。有筋嚟喎。牛仔骨我哋覺得麻麻地啦個肉質，又試下呢個椒啊，試埋呢個尖椒啊。我想知道個肉咧入面係咪豬肉嚟嘅？但係魚肉啊，魚肉哇正啊！我中意魚肉多過豬肉，不過有時佢哋整豬肉都好靚嘅，係啊，係啊，靚仔。辣唔辣啊？唔辣，我呢只。哦 OK， OK，唔辣嘅係嘛？試下個尖椒啊，好嘢啊！呢個幾好，魚肉加椒，輕微嘅辣。你知啦，尖椒呢家嘢有啲會辣，有啲唔辣嘅。我呢個辣嘅，啱唔啱？少少啦。係啊，其實你食落去可能又會大辣嘅喎，小心啲喎。我食得辣唔辣加熱啊 OK。呢個咧就係客家山水豆腐38蚊嘅，咁啊見到咧切到四方形好靚，不過咧佢上面個樣嘅肉咧係好似少咗啲啊。其實好中意食呢啲客家豆腐嘅，試下先。好滑，個汁都用得幾好，添埋個肉，有肉咧好甜。如果你多翻啲肉咧，會更加好玩啊！少咗啲。個味 OK 喎。個味好食，同埋好滑啊！唔錯啊，呢個好好食，個汁都做得好好。你哋有試下個豆腐啊？哇，粒肉細個粒色，係啊，粒肉真係細咗少少啊！細個粒色，個汁你覺得點啊？唔錯。係嘛？幾好味喎呢個，係呢個。係嘛？好滑喎個豆腐，係嘛？個豆腐好正，係係個牛仔骨爭啲，係啦硬少少。其他都 OK 嘅嚇。反而個白飯咧就乾啲啦，同埋凍咗佢。見到佢啲沙白都唔細喎，哇 Harry 第一個嚟啊！馬當先。係一馬當先啊！哇！你睇佢個蛋好似好滑好滑喎係啊，都係得啦，係啊，哇係咪得啊 Helen？點啊呢？見到佢有冇胃口先？頭先熱到你冇胃口，真係冇胃。而家咧可以。可以啊！都係啲沙白啦，都大隻㗎。兩個又試下，哇！呢碟嘢咧，如果喺香港食又好貴嘅，肯定。而家好似58蚊人仔嘅，係嘛？仲要咁大碟嚇？點啊？蒸得好好啊！嗰個沙白係唔會過老啊。係咁我食埋啲蛋先。好哇！個蛋先好味，嚇，好滑係嘛？真係好味。哇！呢個撈飯正到不得了，係嘛？蛋好夠味，唔會太鹹就正啦。係我懷疑佢間上湯添啊。係。正，呢個真係正。我精神翻晒啦。我先好似冇聲過咁樣你。冇聲過係啊！試下呢個蒸蛋啊，沙白蒸蛋。好滑係嘛？同埋佢有啲麻油香味攞少少嘅，好食過呢個蛋。跟住再嚟，哇！你睇幾大粒肉，
嚇。海鮮嘅汁係入嚟，好 juicy 係嘛？好清甜啊！好滑啲蛋。呢個好食必試話咧，50幾蚊好抵，係嘛？隻都咁大隻啊，大佬啊，唔係啲蚊枝嚟㗎。係啦，沙白搣咗出嚟幾大隻，你睇 Harry 食到舐舐嚟啊，係嘛？呢個真係連個殼都要舐埋。大氣能，其實佢真係冇講錯，個殼黐住啲蛋，你真係要舐埋啲蛋。我哋而家食完啦，食咗267蚊嘅啫，非常之抵食，同埋都幾好味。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味嗰啲。係啊。係啊。食嗰個牛細骨嘅。個質地就麻麻地，味道 OK 嘅。最中意食邊樣？最中意食個豆腐咯，同埋個蛋。係。嗰個訂青椒都好食。係啊，抵唔抵食啊？每人幾廿蚊啫喎，啊！你原先冇胃口，跟住食咗個蛋有胃口喎。係啊。點啊？你覺得？蛋真係一流。係嘛？你真係好抵啊！110分。係啊，真係同埋佢夠鮮味個海鮮係嘛？咁啊同埋蒸得好靚啦。蒸得靚。啊！咁後尾有翻胃口啦，係嘛？食完翻去瞓覺咯喎！你今朝咁早起身，頂唔住噶咯喎！聽日又早喎。蒸蛋咧喺香港我都未食過。係。但係佢真係蒸得好。係香港唔係度度得食，而家就算有得食，好貴同埋唔會咁大碟咯，係嘛？所以你唔敢試咯，係嘛？呢個真係好好味啊！個廚師好嘢，嚟到呢度咧，呢個一定係必食嘅。喺酒樓門口咧貼咗一張告示啊，就係拱北口岸派出所嘅。佢話打交嘅成本啊，會造成啲乜嘢傷害啊，都幾搞笑喎，係啊。咁啊，勸告你啲人咧，打交前咧請三思啊。食完嘢啦，翻酒店啦，真係要翻去瞓覺啦，沖涼啦。呢間都 OK 嘅，唔錯嘅。好啦，咁出翻嚟咧，就喺隔離咧，直行翻去咧，頭先兜個圈嘅，咁啊翻酒店啦。呢度附近咧都有啲按摩中心啊、休閒中心嘅。轉翻出嚟咧，呢邊就係酒店啦嚇，對面好近嘅啫，唔使幾分鐘翻到嚟酒店啦，哈哈。都幾方便喺呢度嚇，夜晚最緊要有嘢食啊嘛，係咪先？去旅行好，咁啊，今日嘅行程差唔多啦，大家都玩到泥鴨咁啊，真係嚇，係啊，洗地睇住先嚇，入邊搭呢翻上去啊，咁就玩咗一日啦，一整日就玩咗。一整日，攰啊嘛，大家。係啦，我係最精神嗰個，我估。Alan 已經冇晒精力啦，係嘛？使唔使叉下電啊？冇電啊！叉電。冇電，好入去攞翻啲嘢先，唔阻你瞓覺啦。跟住一翻到嚟酒店啦，而家係12:54啦。Alan， 我哋唔阻你，你真係要休息啦嚇。我搞咗你一日啦。玩咗一整日。係啦，咁啊今日滿意啊嘛？哇！非常開心。2餐都 OK 啊。OK。係啊，咁啊多謝你陪我哋過嚟玩啊！講邊有咁講啊？玩開心啊嘛！係啦，咁啊快啲沖涼休息瞓覺啦，聽日再繼續我哋行程，好嘛？聽日仲有大把精彩嘅節目。好 ，good night，拜拜，我哋翻房啦，1點鐘嘅 room tour 啊，半夜1216，我哋1215啊，好啦，到我哋半夜1點嘅 room tour，係好，一入嚟我哋嘅格式同 Alan 一樣嘅，呢度有衣櫃啦。有呢一個行李櫃啦，呢個風扇我哋自己嘅，有拖鞋啦，係啦，咁佢其實都 OK 嘅嚇。咁啊衣櫃我哋未有得閒時間開，呢度有個頭先有2支水啊，茶包啦，跟住咧呢度有一個櫃啦，有一個書台啦。咁咧我哋呢間咧就2張床㗎，咁可能貴佢少少咁多啦。咁頭先佢嗰間房咧400幾蚊嘅，我哋亦都係440幾蚊嘅，係啦。咁啊喺呢個攜程 book 㗎，因為唔係間間網站都有呢間酒店 book 㗎嚇，呢個就係梁醫生介紹俾我哋嘅其中一間嚟嘅。咁呢度亦都有個茶幾位啊，咁啊落地玻璃啦，有眼燈啦，都算係咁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呢間可能大佢少少啊，幾平方米咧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張床咧佢有1.3米㗎，好似平時啲1.1米嘅啫。咁有個床頭櫃。唔錯嚇，咁呢個沖涼呢度咧，佢個簾可以開同埋閂嘅，應該入邊。咁啊，媽咪呢間酒店滿唔滿意？滿意。滿意啊，係嘛？咁今日食成點啊？好開心。係，咁啊啲嘢食啱食。啱食。係啊。兩度都好味。咁攰都抵㗎係嘛？過到嚟。係。係嘛？個酒店好舒服。好啦，咁你快啲沖涼瞓覺啦，聽日繼續我哋行程。咁其實電掣都算多嘅，呢度呢個地櫃有一個啦嚇。
咁跟住咧呢邊床頭櫃咧亦都係一個嘅，跟住再嚟呢度仲有一個電掣㗎。咁酒店嚟講電掣算多㗎啦。我哋睇埋個廁所啦，咁啊一入嚟啊坐廁啦，跟住呢一個企缸咧，我幾欣賞佢咧係幾大嘅，係啊，上面仲有一個花灑嘅嚇。咁啊有啲服務露啦，唔夠可以問佢攞嘅。另外有毛巾啦，大條啦。咁呢一個咧好少酒店個沖涼位咁大啊，除非好多即係靚嘅5星酒店嘅啫。咁佢冇浴缸㗎，其實我哋都唔會浸㗎啦。之後咧呢度有個大鏡啦，跟住有一啲套裝嘅嘢啦，有電掣啦，亦有風筒啦。拖鞋有兩款嘅，一個係沖涼㗎啦。咁有消毒過嘅，不過我唔會着㗎啦。另外一啲咧就係毛巾嘅拖鞋啦。呢支洗手間係我帶嚟嘅，因為佢得番梘嘅啫。係啦，咁我就唔係幾中意嘅。我哋而家翻嚟酒店啦，真係正正式式超過1點啦嚇，凌晨1點。咁今日咧6點鐘起身啦，其實大家有啲攰。咁我諗3位之中咧，暫時係最精神係我啊，我最有精力㗎啦已經係。咁今日咧去完食海鮮啦，都覺得 OK 嘅。咁啊，只不過咧。係佢嗰個蠔咧，我就唔係幾滿意嘅，因為嗰個味唔係我最中意啦，同埋有蠔殼啦 ，Alan 食咗。咁啊，味道方面咧，我就覺得廣州我哋食開嗰間黃沙個酒樓咧，味道煮得好啲嘅，因為個魚汁啊嗰啲魚嘅豉油咧，佢就係鹹嗰啲啦，即係佢個味道唔夠佢嚟嘅，不過都中規中矩啦。咁但係今日揀嘅海鮮咧，我哋都覺得新鮮嘅，除咗個蠔啊嘛，都唔錯嘅。咁啊〜食得都幾抵食嘅係嘛？咁都值得嚟嘅係嘛？咁個海鮮方面，我覺得佢係比廣州黃沙平翻少少啲，係啦。咁同埋嗰個酒樓咧都大型啦，都幾好嘅個環境，有冷氣位，亦都有室外，有玻璃屋嘅。咁之後我哋行下呢個富華里啦，都叫去趁下熱鬧啦，係嘛？嚟到珠海，咁係冇去九洲道嗰邊，因為都幾熱啊，同埋都要行一段路啦嚇。咁之後咧，我哋翻嚟酒店咧，呢間酒店咧我都好中意，好滿意，同埋佢唔貴啦，大概440幾蚊攜程 book 啦嚇。咁啊4星嘅，咁多謝梁醫生嘅推薦啦，係嘛？咁啊仲有夜晚呢一餐咧，其實我哋喺其他對面嗰啲餐廳仔啊，嗰啲個飯店仔咧坐得唔舒服嘅，但係啲餸比較貴，有啲88蚊人仔啊。咁我覺得如果88蚊人仔要食啲咁普通嘢，我哋唔使喺嗰度食，因為行去頭先嗰間酒家咧，我覺得環境同埋嘢食咧個價錢咧都合理嘅，最好食嗰個蒸蛋係嘛？沙爸 Harry 你覺得咧？其實幾樣嘢都好食嘅，係，我都覺得滿意嘅。係，咁同埋我哋比預期咧搭直通車係快到咗嘅，係嘛？初頭以為2個幾鐘啦，咁實質其實我哋去到過關未過關咧，過關好快係啊！未過關咧1個鐘頭3個字到嘅，咁都幾讚嘅，由太子過嚟嚇。咁今晚咧亦都多謝 Alan 陪咗我哋成日啦，係嘛？衰仔去到夜市嗰度咧，其實好危險啊頭先。因為咧佢一路啲車喺度出嚟，1、2、3就推埋嚟我哋呢邊呢度擺檔啊。咁係咁懟埋嚟，不過佢係唔係特登懟嚟嘅？佢都慢慢推過嚟，咁你埋得滯我就咪拱開咯。係最驚講頭先有一下咧跌咗張台，我驚整到媽咪啫，咁都冇事嘅。但係大家去嗰個夜市咧就要小心啲啦，企埋啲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因為都係危險㗎嚇。如果老人家走唔切咧，咁都係即係盡量避免啦，係嘛？呢啲損傷。咁但係都見識過，但係佢哋就冇興趣食咯。其實我都冇興趣，因為太熱啦。咁今日嘅行程咧都非常之滿意嘅，係嘛？聽日會繼續我哋行程。咁我哋而家咧要沖涼瞓覺啦，係嘛？係大家都攰啦。咁啊，依個酒店冷氣係夠㗎嚇。好啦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下一集我哋會去呢個珠海口岸購物廣場，入邊都幾大㗎。我哋試食咗蛋撻啦，又飲咗呢個熊仔奶茶啦。究竟有啲咩食肆同有咩買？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啦。